降膽固醇嘅藥咧，會唔會話傷肝啦，或者傷腎啦？咁其實呢個都幾多，即係一啲朋友啊、啲病友咧會有個疑問。嗱，咁其實我哋根據一啲嘅臨床嘅數據啦，咁其實都幾多證明咧顯示得到咧，就膽固醇藥咧，其實就唔會話傷肝傷腎嘅喎。咁呢啲藥咧，其實就唔會話殘留喺身體裏邊啦，不斷咁累積而破壞啲器官嘅。我哋都可以理解一下膽固醇藥有冇一啲嘅常見嘅副作用啦。嗱，咁有部分嘅病人啦，咁可能有少少肌肉嘅痛啦，咁有少部分病人咧，可能肌肉嘅酵素啦，即係我哋抽血驗嘅呢啲就，咁咧可能會提升少少。嗱，咁有部分嘅病人咧，亦都會嗰個肝嘅酵素啦，可能有短時間短暫提升咗。嗱，咁但係一般嚟講呢啲咧，都唔會話造成身體一啲嘅長期破壞嘅。咁而部分病人食得耐嘅藥之後，甚至可能係完全係會受得到啦，甚至會正常翻添嘅。嗱，咁我哋可以首先理解一下啦，究竟我哋知個膽固醇咧喺身體裏邊點樣製造到出嚟嘅喎？咁其實我哋咧日常飲食咧就主要即係佔我哋大概身體嘅膽固醇啦2-3成啦，咁去吸收翻嚟嘅。咁其實咧大部分大約7-8成咧，我哋身體嘅膽固醇咧都係我哋自己嘅肝臟咧做出嚟嘅喎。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以想像得到就係如果我哋就咁靠戒飲戒食，咁其實咧降膽固醇嘅幅度咧都係比較少嘅。咁同埋我哋其實都要理解一下咧，我哋咧有啲目標嘅喎嚇，即係就住唔同嘅病人啦，係啲心臟血管風險有唔同啦，咁我哋要降到某一個嘅水平嘅。嗱，咁如果好似譬如話我哋冇乜病冇乜痛嘅，啲叫低風險嘅病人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啲國際指引啦，建議咧就係嗰個低密度嘅膽固醇咧，就降到3啦，大概呢個咁嘅 level 以下。嗱，咁如果你開始咧有啲叫做即係血管風險嘅疾病啦，譬如話就咁血壓高，開始有啲肥胖嘅問題啦。咁如果嗰個膽固醇低密度膽固醇咧，就可能降到去2.6以下啦。嗱，如果你有糖尿病嘅，咁即係糖尿嘅年期開始少少長，年紀又開始少少大咯，咁咧可能咧就要去到咧1.8以下。咁如果你加埋併發有啲已經係啲器官嘅問題或者係冠心病嘅問題咁甚至可能要更加低，去到1.4以下添。嗱，咁我哋一般咧，其實成年人咧好多時候咧嗰啲嘅膽固醇咧都可能即係壞膽固醇啦3點幾甚至4點幾。咁所以咧，亦都相對咧難咧，可以就咁靠飲食即係就咁運動咧，過到呢個水平嘅。咁當然重點都係睇下你個風險幾高，就要降到邊個目標咁決定係食啲咩藥。嗱，咁其實咧呢個就好取決於你咧一開始食膽固醇藥咧個時候嗰個心臟血管嘅風險啦。即好似頭先有講過啦，係屬於一個高風險即係可能已經係心臟血管病。糖尿年期好長，咁其實咧食膽固醇藥咧係幫你咧維持到咧一個好嘅水平，一個理想嘅水平，就減少你心臟血管病。咁調翻轉頭咁諗，如果你停咗，咪高翻咯。咁你高翻嘅話，咁你即係個血管個風險又會出翻嚟咯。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基本上都係即係要維持食一段時間嘅藥嘅，即係未必話我就咁好輕易可以停。咁另外同一時間，其實我哋個年紀咧，其實係都係一個我哋好重要咧嘅血管病嘅風險嚟嘅。即係隨住年紀漸長，個風險理論上就會累積越高嘅。咁所以咁樣諗法亦都係比較難啲，就話即係食到係一個水平就可以停啦。咁最後咧就仲有一個問題咧，咁都啲病人開始會成日問嘅喎。咁食膽固醇藥食得耐會唔會腦退化咧？因為好多時候啲病人咧啲擔心食好長嘅時間嘅藥，其實係咪啲長期即係影響身體啊嘛？嗱，咁其實咧就腦退化咧，其實係真係唔會嘅。咁亦都有啲唔同嘅臨床研究啦，反映得到唔會導致即係個智力好衰退嚇。咁同埋咧亦都有少部分觀察性質嘅研究咧顯示咧，其實膽固醇藥咧可能可以減少到咧一啲我哋叫做血管性咧嘅腦退化嘅情況添。咁所以咧呢個都係安全嘅。